大家好啊！今個聖誕去咗西沙嘅高柏，睇下去聖誕同埋元旦有咩玩，順便行下去新開嘅一田超市。以後馬鞍山同埋西貢嘅朋友有多一個選擇啦。原來呢度開咗個聖誕市集，最受小朋友歡迎，當然係呢個旋轉木馬啦。聖誕節嗰日仲安排咗聖誕老人同大家影相，雖然大家都排咗一陣間隊，但係都影相影得好開心。好多人都帶咗佢哋嘅心愛寵物嚟呢度過聖誕，而且仲幫佢哋扮到好靚好可愛。呢對孖女靚唔靚？得唔得意啊？呢隻狗狗不停咁食嘢，唔怪得都係身形龐大啦。呢度唔止雙胞胎，仲有4胞胎添。呢隻狗狗我覺得係全場最靚最可愛。呢個市集係開到元旦噶，如果大家想過嚟玩，仲有機會噶。除咗我哋玩得好開心，啲寵物都玩得好開心噶。你睇下啲狗狗喺度識緊新朋友啊！今次呢度見到加咗2架美食車喎。我哋經過呢個兒童樂園，行到對面嘅士力勒斯，即係高柏嘅第2期。原來已經差唔多夜晚6點鐘啦。我哋由頭先呢個兒童樂園影返點樣行過對面嘅一田百貨啊！好易揾，由高柏2呢個位置行入去，首先會見到一間新開嘅日本城。我哋繼續行入去，見到一田新店試業啱啱開嘅咋。而家至到1月4號，買滿200蚊就有20蚊禮券送，大家睇清楚佢嘅條款喎。嚟到一田超市啦，如果住馬鞍山同埋西貢嘅朋友，又可以多一個選擇啦。今次主要睇下呢間一田嘅位置喺邊，同埋有幾大間。佢賣嘅貨品同其他一田分店都係差唔多噶。呢間分店係長方形噶，而家我哋由頭影到落尾，大家就會知道佢大約有幾大啦。由一田行出嚟就係巴士總站，我哋都係搭返581返馬鞍山咯。大家如果未去過西沙嘅高柏，可以睇我另一條片，有詳細嘅介紹。多謝收看，記住指下 Bobo 嘅貓樣，訂閱我哋啊！拜拜。